大家好，嗱，醫你咧，今日咧我就講過同啲讀者講，同啲我啲 fans 講，就係我哋涼茶魚。涼茶魚咧，今日咧我夜訪去煲涼茶嘅地方，咁咧等大家咧可以去觀摩一下 ，OK？ 嗱，咁我哋而家一步一步入去啦嚇。嗱，睇下 ，OK， 好啦，到咯喎，睇下先，老闆。Hello. 我今日夜訪你啊嚇！入嚟。咁夜都仲開工啊嚇！咁我而家 OK 嗱，咁我而家入嚟帶我入去睇下。我因為其實唔係好神秘嘅，因為我記得你咧上過呢件事 TVB 拍過好多次嘅，唔緊要，跟住我親自嚟。OK，跟大路。好，入嚟先。好。係啦，好小心啊！地方淺窄。冇問題，我茶坊都係咁上下嘅。嗰啲咁多煲嘅？嗱，我哋全部茶都喺呢度煲嘅。咁啊，平時咧我哋喺度配藥啦，啲藥材啦，藥材咧見到好多藥材。我都識嘅，話你客戶度咯，係啊，知道啊。咁啊，啲茶都呢啲藥都好靚喎嚇，靚藥嚟㗎，靚藥嚟喎 ，OK。邊有個功效俾到你咧？係啊，呢個有人問過講親咧，佢哋都話佢聽過你間公司嘅名嘅，聽過㗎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我話講一個涼茶。感冒茶好似賣緊幾錢啊？83蚊一樽，但係兩劑份量嚟㗎。83蚊一樽，即係好似你教我咁樣咧，可以飲半支，然後先飲半支，4個鐘之後飲埋。如果咧有少少感冒未清啊，或者想開始作感冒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應該如果飲嘅時候咧，係大概輕盈啲嘅，飲幾支可以 OK 咧？嗱，如果你初起，一開始 feel 到頭赤，一支搞掂啦，邊度使拖得咁耐？係咪？即係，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我拖到好重感冒啦，我先嚟睇醫生嚟，我先嚟食藥咧，咁你就手尾長啲咯。其實最重要咧，我哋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一起病咧，自己搞唔掂咧，梗係要睇醫生啦，就唔係話求其自己買兩支嘢就搞掂，啱嘛？但係你病向淺中醫，如果咧你一開始唔好搞到咁嚴重咧，咁就好快好嘅啫。但係香港人咧好多時咧都係咁嘅。即係話咧病就少少，咧個黑黐唔緊要啦，有啲頭暈唔緊要，唔搞到發燒都唔會。你透到大病先去睇醫生咁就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咩？復神啊！雲寧。哇，呢個好靚喎！打起手都嗱，呢啲冇呃你啊嗱，真係你。突擊啊！梗係啦，我梗係上嚟突擊啦，我將要同佢合作嘅喎，梗係要我真材實料啦。嗱，都話啦，錢咧就幾時都可以揾，但係問題咧。你個名咧名氣咧係要積累咗好多心血時間仲有見證先可以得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哇正啊！我哋攞嚟煲涼茶都係啊，南北杏都靚啦，你有湯包都冇記錯。係呢個北杏。北杏係啦，北杏。咦？你北杏都靚喎。呢個啲包好似未開新。未。嗱，全新嘅嚇嗱，即係咧真材實料咧，唔怕隨時突擊同埋兼俾你睇。係。哇！幾鬼靚嘅啫〜正啊呢個靚喎，呢個真係靚喎。哇！第時我煲湯汁就坐嚟你呢度算啦，唔好煩。係咯，你有咩同我講啊？咦 ？OK， 你金啊？係啊。係啦。我想學執藥㗎，真係。我哋呢度咧，華山呢個唔係喎，粉角嗰間粉角，好靚啊，真係好靚。其實有機會咧揾翻一集咧，我哋拍下咧而家嘅藥材嘅情況啊，等啲人知道咧，成日話咧啲我記得咧疫情嗰陣時啊，咁我就係特登疫情啦，咁啊特登設計咗3款呢個養生茶。咁你點知咧？我個女婿同我女喺中醫你都知啦，佢兩個咧，我話訂藥嘅時候咧，我就唔係走去藥材鋪去幫襯嘅，我就直接咧叫即係佢哋醫生身份啦，同我訂啲靚藥啊，我話要靚咁樣。咁跟住佢我女婿同我講，佢話媽咪，佢話金銀花。海鮮價，話俾我聽話海鮮價，搶貴啊，好貴啊，非常之貴啊！嗰陣時咧，我都話不問價搶啊！嗰陣時係佢話俾我聽咧，佢就話嗱，今次阿媽我冇食你夾棍嘅，佢話因為咧每次落單咧個價都唔同啊，所以咧呢個世界咧有陣時金銀花，我咁大個女，我金銀花咧。我咁大個女，我金銀花咧，我係未試過話聽到話海鮮價，係海鮮價㗎，即係嚇死人冇命賠。不過咧，點解會嗰陣時金銀花搶咁貴咧？請教下你先。金銀花可以清熱解毒啊，最主要係有個抗病毒嘅功能。即係咧，金銀花呢落去咧，你入邊啲病毒就有辦法可以排出嚟啊。咁咧有嗰時候你啲病，即係特別係流感病菌啊、病毒啊。
啲病徵可能未必喺個上呼吸道嘅，可能喺啲手手腳腳啊，或者喺皮膚度潛伏啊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斷錯症或者個根源揾唔到咧，咁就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，結果睇咗好多次醫生都醫唔好啊，呢度好灰啊咁樣。咁其實你就係要將個病毒排翻出嚟，咁就會好。當其時就係咁樣咯。哦，因為金銀花咧，我覺得嗰陣時我做嘅養生茶咧，嗰個金銀花咧，我就係做一個係拼配咗一啲去飲嘅時候咧，就係排毒啦。咁同埋咧係有幫助咧，即係嗰啲都係上呼吸道嘅事情啦，都係咁樣。不過咧就當然啦，如果唔係話你求其話攞咗自己亂咁擠落個煲度煲就係嗱，我成日都警告啲朋友仔嘅，因為咧我話如果你整體醫生有醫生佢專業知識，然後話俾你聽開幾多錢啊，落幾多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做藥材鋪嘅，同埋做咗咁耐產品嘅，我哋會調翻一啲啱嘅中庸之道。咁當然你話係咪有冇睇醫生好咧？如果你真係病嘅，梗係睇醫生好啦。咁但係當你或者係假期啊睇唔到醫生啊，或者係有陣時咧個症已經開始未嚴重，或者好緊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就幫到手啦。所以養生嘅定義咧就係醫頭醫尾。咩叫醫頭醫尾咧？未發作之前同你盡量保護你，但係你發作完啦好緊啦，即係有陣時咧藥咧食得太長咧，其實對身體都唔係咁好嘅。咁但係病就冇辦法嘅啫。病就一定要睇醫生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喺後期幫你緩慢啲、溫和啲去幫你處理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正咧，我哋呢個節目咧希望帶俾大家咧，就係話用一啲養生嘅概念啦，知道有病睇醫生啦，唔好自己喺度嘔啦。咁同埋咧喺未發作到最嚴重嘅時候，能夠喺嗰個最係啦預防啊，或未病之前預防得自己體能健康啲，或者輕微開始想病嘅時候，能唔能夠制止到咧咁樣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嘅責任啦。咁我希望啦，即係最重要就係你係藥材世家背後，我有專業茶嘅背後，同埋我自己都係讀呢飯嘅。咁我覺得我哋應該為人為己咧都可以咧去嘗試一下。咁啊，我覺得一來啦，你係我學生，咁我梗係等你帶住我去揾食啦。我咁講，我哋都係最緊要幫到人。係啦，我哋做藥，特別係做藥嘅，一定要有個功效，係嘛？人哋病人嚟揾你都係為咗想好啫嘛。係。不過我睇到你啲藥咧，我都知道啊。因為今日嚟突擊咧，好老實，我一路咧做完第一集之後咧，嗱好多謝大家呢個記下，咁就去到都係嗰10日到啫，10零日啦，咁已經200幾個。雖然係比其他嚟講咧都係好差，咁啊有待你哋支持。但係問題咧，我嚟到我真係我都唔係唔懂㗎嘛嚇，即係呢啲嘢，即係靚料嚟嘅，因為我都識噶嘛嚇，你呃唔到我噶嘛。咁最緊要咧，我見到佢啲藥咧個產地啦、原產地啦，同埋咧邊度批發啦，加上咧就係話廠貨啦，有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同埋咧乾淨，嗱呢樣嘢好緊要，乾淨非常之好。嗱好啦。今日突擊咧就嚟到呢度啦嚇，我功成身退，我翻去剪完片咧就再放俾大家睇啊！今次你合格，合格 ，OK，咁你有待我哋嘅產品出嚟，我希望可以快啲，快啲啊！好多人問啦已經，快啲啊嚇，OK，好，拜拜。